算我係吹水吹出嚟嘅，唔多唔少有人信嘅。我知。唔係淨係你啊，唔係淨係你㗎，你都識講我博士啦。有幾多人信我啊？有乜問題啫？係咪先？你有冇收過任何一個 PM 係講過你是非㗎？阿班兄，冇啦嘛。我亦都知啊，我亦都知道你係冇講過是非冇搞嘢啊，但係我亦都而家打電話嚟係想同你講，喂，我哋唔係屈你喎。總之咧，我同你講，我知道你嘅嘢好多好多，多到你自己唔信。唔緊要㗎。係好多。唔緊要㗎，你知道我唔緊要㗎。知道你過去嘅歷史，知道你而家要靠咩收入，唔係講你賣牌嚇。唔緊要啊。你賣牌已經係一個證據，如果你係有心玩嘅，咁咪玩咯。我玩你乜嘢啊？你知道啲咩？你除咗知道我手提電話之外，乜都冇。我玩你乜嘢啊？康亮。我唔知你邊個阿火邊個成，你嗰啲銀河導師嗰啲 account 幾百個，又話 Hellboy 又成係咪先？一陣間又 BB100，我都唔知邊個。有 BB100唔係我啊，講明啊。咁你咁佢信你咯？喂，全討論區有幾多個信你？而家你數都數得出啦。我冇所謂啊，屌，有乜所謂啫？係咯，冇所謂㗎，但係我覺得你唔係冇所謂咯，你靠討論區又揾食㗎喎。嗱，我唔講住。我靠討論區揾食。總之，而家嘅結論就係、你唔喐我喺討論區，我唔講嘢，我唔講有關你嘅嘢，其他嘢我照討論。你唔喺度懟死我，我唔會懟死你。講真，我真係冇懟死你喎，老友。我要吹死你一定得。我發誓一定得。我都俾人吹死到慣㗎啦。我攞啲證據出嚟，多到你唔信啦。有乜所謂啫？你嗰啲黑社會背語，係嘛？有乜所謂啫？記唔記得啊？我仲 keep 喺度啊！你唔好玩啊！你唔好玩啊！有乜所謂啫？一陣間你我都同你講咯，我都打嚟同你講咯，話我哋冇屈過你咯，你睇清楚，我都話你叫你問清楚你老友咯。唔係，係你老友講出嚟㗎嘛？既然你嗰個係你老友，你唔信嘅，你有意思去解決呢個問題，你就喺個網上面澄清。你如果冇意思解決呢個問題，咁啊大家唔使傾。喂，你見我喂，你見銀河道士嗰度都已經喺度講緊啦。你啱啱先話你啲大話，唔該你。喂，其實咧，我想話咧，你一個大男人咧，做得出唔怕認，仲有你係用一個 account 就用一個 account，就唔好幾百個 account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做得出我敢認。唔係撲街死嘛！唔認嘅衰仔，唔認嘅撲街我就總言之啦，我唔認我全家死都仲得。總言之嗱，我話俾你聽，銀河道士就唔喺度。係啊，係我用佢 ID，但係有好多時佢哋都係喺我屋企用我部電腦出嘅，我亦都知道你查 ID 好撚叻。哦，咁得啦，咁你認咪得咯，大家。咁你明㗎啦。咁你而家係咪有心解決件事先？喂，我打嚟梗係解決件事，我都話我哋冇屈你，點解你成日都要話我哋屈你嘅？咁得啦，你一係就鏟晒你之前所講嘅嘢。我點查？喂，你有識編輯㗎，你係版主，唔好玩我啦。即係你叫我查晒啲字啫，係嘛？嗱，你有心嘅，咁咪咁做咯。如果你冇心嘅，我咪日日喺討論區講嘢咯。嗱，大佬，好老實講，嗱一齊查冇所謂，不過我而家唔喺屋企，我最快都3點鐘先翻到屋企。嗱，咁唔係問題，康亮。嗱，呢件事完結。另外嗰件事，你話要落鹽湖嗰件事，喂，你自己同佢傾，佢認又好，唔認又好啦，咁就算啦。總言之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就真係聽翻嚟嘅。嗱，河水不犯井水啊嘛，係㗎啦嘛。係啊。係㗎啦嘛。係啊，我哋不嬲都係咁樣講。總之我喺正派出 post， 你就唔好喺度趌。我知你趌我啲咩㗎？你話我扮博士啊嘛？係啊，我係博士啊！我比起你上你嚟屋企請坤平嗰陣時，識咗好多嘢。老實講，不過唔係你教。唔緊要㗎，有乜所謂啫？嗱，大家有心解決嘅，我喺正派出 post 就唔該你唔好趌。你入嚟俾下意見冇所謂，大家唔好爆嘢。我都唔入嚟，我都唔想入嚟咁滯啦。你嘅嘢真又好假又好，我都有能力，絕對有能力。我向天發誓，對燈火發誓。我知，我嘅嘢真嘅你都可以話假嘅，假嘅你都可以話真嘅，我知。但係我而家想話俾你聽就係話，我哋由頭到尾我都冇屈過你。你同阿樂賢湖嘅關係去到邊度都好啦，我哋唔清楚，我哋亦都好清楚我哋當其時我去到酒樓啊，各樣那樣啊，我入到入邊啊係點樣情況，我同佢講乜嘢，我哋自己都好清楚。
我係要佢解釋俾我聽點解佢要入我數嘅啫。佢賣牌就賣牌，我一早知佢賣牌，亦都唔關我事。點解佢賣咗牌之後咪明？喂，你大佬，你係假嘅，你自己賣咗俾人哋問到我，但係人哋冇同我講過話同你請噶嘛，咁我咪照直講啊！照直講之餘，喂，人哋同我講話你同你請嘅喎，咁人哋同你追翻錢，亦都唔關我事。咁點解你要同人哋講話我係話我唔認數？我就係嗰日去酒樓就係問佢呢件事嘅啫，因為我事先打過好多電話俾佢及我先。嗱，我唔理你同佢之間嘅嘢，我亦都今次又唔係解決呢樣嘢，係解決我彈嘢啫。哦，咁你彈嘢好易解決啫。咁既然你話你係話達中嘅，咁當係話我哋誤會你，我同你 say sorry。嗱，你有心嘅解決，我覺得你呢個 sorry 好好聽。啱啱先？咁我份人係咁嘅啦。老實講，全土人區都知道得一個龍婆開，一個自稱龍婆嘅開浮體店，我唔知你喺度及咩。但係如果你都冇講過話，你都冇暗示過乜嘢話係咩龍婆開佛牌店。嗰條友話龍婆講俾你知嘛，唔該你睇清楚啲先啦。邊條友啊？有陣時回鋪唔好回得咁快，望清楚啲先。係我看咧係有個威脅性，但係唔代表我係乜嘢都會爆出嚟㗎，班兄。唔係啊，邊條友啊？我真係唔清楚。喂，你咪揭翻去第一頁咯，好易揾啫嘛，你唔好玩我啦。咁你都睇清楚啊！我講到明都話唔係屈你咯，叫你問清楚你朋友啊。咁得啦，嗱，翻去。咁我哋都係聽翻嚟嘅啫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哋亦都未曾見過嗰個初為人母啊嘛，嗰個女仔㗎嘛。你未見過嘅，你未見過，你又係未見過嗰個人，嗰個女仔嘅。我未見過。即係你乜嘢都聽翻嚟嘅。我聽阿艾同埋我聽阿高佬同阿長洲仔講啊。咁咪啱咯，長洲仔同高佬冇揾阿樂園湖幾耐，大家心照。唔係啊，冇揾樂園湖一排啫嘛，就係嗰次，嗰次喺酒樓之後咯，退完錢之後咯。退完錢俾 Ivan 啦，之後啦。得啦，嗱，事就解決咗，我唔想喺討論區再有啲咩 hard feeling，總之我係 hard feeling 嘅感覺。OK 啊，咁樣最緊要好簡單，如果係誤會嚟嘅，就最緊要你明白。但係如果你話我當初呃過你昆平，我冇問題㗎，我絕對為你話叫我。昆平咧，我就唔需要你退。我亦都唔想再同你見面，我唔知你後面可以搞到啲乜嘢，我真係驚。嗱，你唔好理我驚乜，我真係驚。總之咧，分平又唔使啊，退亦都無謂，退始終都係呃咗，冇計。我唔知你我冇呃你喎。你個朋友呃我嘛？得啦，唔好再。我朋友又點呃你啊？你話你朋友出櫃俾我啊嘛？出櫃幾多心照啦？出料價幾錢心照啦？班兄。喂，咁我朋友擺喺度記埋佢個價錢係咁樣啊嘛，大佬。第一，當時你冇同我講；第二，當時你亦都冇同我講個出料價。我梗係唔會賣得牌啊，梗係唔會係出料價㗎啦。正路啊，我都係咁講啊。你認為一塊正牌，你記唔記得當時你同我講啲咩啊？今日都係攤手。講咩啊？我同你講好多嘢喎。你記唔記得當時你話嗰塊牌係用木土絲泥，係一塊陰牌，叫我用生雞蛋碎陰去起動塊牌？你記唔記得？頭先我喺討論區我就係講呢樣嘢，你知唔知道？你記唔記得？得啦，唔好拗啦，我同你講過話有木土，我講得出我就唔怕認。呢樣嘢係你親口講。我同你講過係有木土。呢樣嘢係親口認嘅。係啊，我同你講過話係有木土。你亦都叫我講。紅色木土啊嘛，我同你講。你話絲泥木土啊？絲泥木土啊嘛，係啊。咁得咯，你認咪得咯？係啊，我認啊。咁我朋友俾我記埋，我係咁同我講噶嘛。咁佢正牌我不嬲都唔熟噶啦。唔好玩啦，龍坡孔呢塊牌出晒名。喂，我出晒名入去就呢件事，我一塊都冇，我自己亦都唔會請。正就係正。